上嗰度控制㗎啦。呢個先好喺度。係啊。佢插蘇啊！要撩件嘅。嗰個啊，黑色嗰個，我幾有嘢食。黑色啊，黑色嗰個冇唔係，冇黑色。嗰個咪國際咯，嗰個咪。誒，嗰度有一個。你想揾乜嘢啊？幾多個仔？我知道佢四個有一個，嗰個有一個，嗰個唔係。啱啱啦。唔算係4個，等佢嚟啦。呢個啊，呢個啊，呢個啊，呢個差啲嘛。係啊係啊。就嚟啦，醫生啊！邊個打邊個都唔知。冇醫生嘅，點知邊個醫生啊？咁你一決定嘅先打電話嚟俾我。係啊，得啊。你攞咩生意？係成袋嘅，你問佢就知啦。佢邊有程序啊？佢琴晚拎上成。我洗咗啊！洗我咪就捐翻件，係啊，換紅褸件嚟着翻走埋先咯。另外一個新拎嚟收攞翻條。咁多？哎呀，多謝你。係啊，係啊，攞翻條短褲，係啊。你嗰個鎖匙喺你跟住嗰度。係，你個口罩冚翻好啲啊！佢淨係戴口罩根本唔係戴口罩。我又唔知講咗，未食飯㗎佢未食飯啊！阿嫂喺屋企等佢食飯㗎。打電話佢啊！你抄啊，先話佢鎖匙邊度？你抄啊，你知道佢係佢平時着咩衫㗎啦？揾蚊咁上費啊！哦，拜拜。真心你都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你幾廿年咁啊，着咩衫都洗埋。Tapos yung lugaw. Lugaw, sakit. Ay, yan pong libero. Sakit.